我就好想你咧幫下我，但係我家陣講起身咧又有啲難為情喎，就係啊，我上2個禮拜啊，返屋企嘅時候就冇揸車，因為公司聚餐啊嘛，我就諗住要飲啲8+1，咁我就飲完晒就坐滴滴返去啦嘛，然之後咧，我返到屋企就準備沖涼噶啦，但係咧，我老公啊，當時喺屋企喎。因為我老公平時1個禮拜先返嚟1次嘅星期。我問下你咧，你長髮定係短髮嚟嘅？你長髮定係短髮嘅？長髮。哦，你平時中唔中意着裙嘅？中意啊，你點知啊？冇。你講嘢啊，一般呢啲比較斯文嗰啲女仔呢，都會長長啲髮啦，然之後呢講嘢呢有少少嬌嬌嗲嗲嘅，中意嘅，你知嘅咁樣嘅，覺得你好 cute 啊，應該好多男仔中意同你傾偈。都算係啦，人緣都幾好噶。嗰晚呢就同同事一齊食飯啊嘛，食完飯之後大家又去唱 K 喎，就玩得好開心啦。10點幾我先返到屋企噶。咁當時就有啲暈暈地咯，咁我就咪嗌嗰個滴滴司機扶我返上去咯。滴滴司機都要扶你返上去啊？佢當時睇我企都企唔起身啊嘛，咁你點解要飲咁多啊？咁有時就盡興啊嘛，想飲就飲多啲咯。哦。原來滴滴司機都可以扶上樓嘅咩？嗰個滴滴司機人好好噶，一路同我傾好多嘢噶。男定係女嚟噶？男仔咯。咁然之後呢？咁我開個門就睇到我老公喺嗰度，我都覺得好意外啊嘛。咁我多謝嗰個滴滴司機之後，我就話返入去沖個涼咯，但係啊，你知唔知？多謝個滴滴司機啊！咁人哋好心扶我上嚟啊嘛，咁我肯定要多謝噶啦，係咪啊？人哋幫我啊嘛。但係我老公啊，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我老公當時啊，一返到嚟喎，睇到我啊，就好似嗰個餓狗搶屎咁樣啊，要同我發生關係啊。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咩學歷噶？我中專咯。你啲語文好唔好噶？一般般咯。咁你將你老公比喻成餓狗搶屎，你知唔知啊，姐姐？你咁樣嘅。咁當時真係嗰個形象啊，真係就用呢個詞先形容。係啊，夢到你係啊，所以我建議你要進修下。你係一個好斯文、好溫柔嘅女仔，但係你第一時間呢，你話俾我知呢，你老公好似餓狗搶住嚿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嗰度好嘈啊！你嗰度好嘈啊，姐姐。應該係信號唔係夠好啊。你可唔可以整好啲信號先啊？好嘅。你有電流聲啊，呱呱聲啊。好。然之後家陣呢會唔會好啲啊？好差啊，姐姐，炸咪啊！你唔要重新練過上嚟啊？